打龜文化差就真係眾所周知嘅。呢隻叫乜嘢？講我知。呢隻叫聖子王，普通話點講？孫子王。嗱，親子王啊，咪聖咯。紅葉蟹有隻原隻清燒嘅，全部肉類嘅裏邊。哇！呢條咪係傳説中嘅蟹柳咯。唔係叫蟹柳，係叫蟹棒啊。嗱，阿龜咧，好彩帶我哋去佢屋企燒烤嘅，燒嚟燒去都係嗰啲乜雞翼、牛腸、腸仔，真係出唔到台面嘅呢啲嘢。今日帶佢出嚟見下世面，睇下咩叫燒烤。好多嘢食喎。你睇下邊啲啊？喂，呢隻啊，喂，呢隻子王，上次我哋食過嗰隻啊，呢隻你睇下幾大條。小心我揍你！松葉蟹係咪呢隻啊？係松葉啊，松葉燒魚。有呢個點食啊？清燒，成隻燒，成隻燒。清燒。我哋比較好嘅，推薦係清燒啦。原汁原味嘅。哦我就強烈推薦清燒啊！你有啖湯好啲水，哎呦，夾埋咗啦，識喐嗰啲唔係成日有，你今日就有啦。有貨。聖子王我比較推薦會係蒜蓉會好啲嘅，因為佢本身有少少腥，咁用蒜蓉燒咧，我個人覺得口感會好啲。你睇下。哇！哇，好新鮮啊！喂，真係你個人咯，搞到我成斤水喎俾佢。呢隻係貴妃王，呢隻佢個肉咧雖然唔大隻，但係佢啲好鮮甜嘅呢隻。咁啊再整啲肉，咁啊再搞啲菜搞掂，有一餐。老閪死啊！好大嘴呢啖湯啊！我同你講係咩？痛中之痛，海鮮清燒原汁原味，乜嘢都還原翻晒佢最真實嘅味道。所以其實燒烤咧，其實唔一定係重口味嘅。其實清燒都係一種好獨特嘅一種做法嚟嘅，好鮮喎！個湯清燒咧，始終都係保留翻佢成嚿原本嘅所有嘅原汁原味裏邊嘅水分亦都係夠。富貴蚌喎，富貴逼人啊，肥虎。好好咬啊！呢隻叫咩蚌啊？呢隻係貴妃蚌。哇，好甜啊！啲湯。呢啲海鮮咧，你真係冇翻咁上下頭數咧，你做清燒出嚟睇咧，真係唔好睇。呢個好壯喎！亞龜文化差就真係眾所周知嘅。呢隻叫乜嘢？講我知。呢隻叫聖子王，普通話點講？孫子王。嗱，親子王啊，咪聖咯。我第一次食有 XO 醬加落去燒烤，好晶瑩剔透啊！佢原來咧，佢上面有 XO 醬，下邊仲有啲蒜蓉見底嘅。咁啊，係好甜啊！我吸管住，一杯喝完再有一杯，這杯喝完還有3杯，即係自罰3杯啊！佢呢度其實所有貝殼類我都覺得佢好大隻，真係好大隻。其實你咁大個人，知唔知蠔係咩味嘅？好好味咯。好似你咁啊。紅葉蟹有隻原隻清燒嘅，你睇全部肉類嘅裏邊，我真係未食過燒蟹，第一次。原來燒完個蟹殼係可以咁脆卜卜嘅喎。哇！呢條咪係傳説中嘅蟹柳咯。蟹唔係叫蟹柳，係叫蟹棒啊。呢次有啲纖維啊嘛。呢啲係真係纖維，唔係好似纖維啊！拜拜拜拜拜拜。我哋好似生日食緊蛋糕咁喎，而家個殼好特別喎，陣味，海水味係咪啊？呢就係蟹水。喂，我加咗鹽落去啊！唔係，因為佢未見過海，未見過蟹嘅，佢哋咁大個仔都好得意嘅。因為我成隻蟹咁啊嘛。呢啲叫扮晒蟹啫。哇！你睇個鼻都黐。食蟹，我覺得真係食呢啲先叫會食蟹噶嘛，係啊，會當親嘅。好鮮啊嘛，因為佢本身有味啦，佢有海水嗰鹹味啊。咁樣食蟹真係唔係好強喎。扮蟹真係你強項啊嘛。肯定啦。當食蟹之前，咁帶個傻蟹出嚟啊！隔離個傻蟹真係好煩。唔話啲海鮮啊，燒個排骨比平時阿龜嘅燒嗰啲燒好100倍。呢嚿排骨一入口，我同你講，用2個字形容佢，廣州。哇！呢個雞肉下邊拉絲嘅，喂黐住嘅，拉絲嘅真係。哇！好脆啊喂，唔同平時食佢嗰甜都係仲要好香啊個蜜糖味，呢樣嘢好食。我哋平時我去阿龜屋企食呢啲嘢真係好差嘅。今日其實講個秘密俾阿龜聽，呢度其實我屋企嚟嘅。知唔知點解？唔知啊，因為我係海王啊嘛。海王式唔使行翻咯，收底。記得關注我啊！